嘅主持，我係 Magic Winnie 葉小燕，我哋今日有梅師傅，犀利，好難得請到我哋呢位魔術師小賢魔術師。好啦，咁咧我哋又講翻12生肖啦，咁咧今年輪到馬年咯喎，馬年係咪犯太歲啊？師傅今年？咁啊當然㗎啦，咁啊咁點屬馬嘅朋友今年就犯太歲咧。咁啊都係嗰個問題啦。咁屬馬嘅朋友今年犯太歲，逢因犯太歲嘅朋友咧，咁啊都係應該咧就袋定啲錢俾我幫你祈福，咁啊保你全家都幸福啦。大家要揾師傅，咁係咪要攝太歲咁樣咧？係啦，可以揾啲師傅啊，或者去呢個太歲殿啊，即係有太歲殿嘅廟宇啊地方去做攝太歲嘅儀式嘅。咁其實攝太歲嘅嘢咧，就真係一啲道教宗教嘅儀式祈福嚟嘅。咁啊，會啲專業嘅人士咧就會幫你喺太歲前邊幫你，因為你犯太歲，所謂犯太歲者就係話你同太歲有啲相沖啊，或者係相疊嘅地方，咁啊影響咗個太歲，太歲就自然話哇太歲好惡㗎嘛，大家都知啦。咁啊對你嗰個運勢啊方面咧會有啲負面嘅影響，咁啊所以希望嗰啲宗教嘅師傅咧就會可以幫你去。同太歲求下情，咁啊希望咧就可以解除咗唔好嘅嘢啦。咁今年馬年嘅人士整體嘅運勢係點樣咧？咁啊逢因犯因太歲嘅人都係嗰句噶啦，咁啊事事都唔順利，容易有啲唔好嘅嘢發生，咁保守啲啊要。但係亦都未必衰得晒，因為咧屬馬嘅朋友今年咧有將星臨門，將星臨門。咁啊咩叫將星咧？將星咧係會幫助你喺個事業裏邊會成功嘅，因為將星其實係古代嘅大將軍，咁啊讓你跟大將軍去做嘢咧，咁啊大將軍睇得起你啊，咁啊你就一定升官發財啦嚇。咁係咪即係如果代表打工仔係咪即係可能喺老細面前搏一啲表現咁都有機會升職加薪咧？完全冇錯，就係咁去理解。所以咧職場嘅朋友咧就會努力少少咧，反而咧未必唔係一個機會嚟嘅。咁但係留意喎，咁啊屬馬嘅朋友今年有呢個劍鋒啊、伏屍啊呢啲方面都會影響咗個人喎，有血光之災嘅。咁啊所以屬馬嘅朋友今年都係嗰樣啦，所有犯血光嘅朋友都係應該遠離一啲危險嘅嘢，唔好做一啲危險嘅動作啦，或者唔好留有一啲危險嘅隱患啦。咁如果係一啲小朋友啊，即係學生哥啊，因為我咧嘅工作平時都對好多小朋友，咁如果小朋友可以點樣可以令到譬如讀書方面啊，或者佢哋嘅靈性方面啊、情緒方面點樣可以會好啲咧？小朋友方面咧，就呢個都唔係小朋友㗎啦。由於你屬馬嘅朋友今年有三刑啊，三刑係刑嘅，刑者刑害，咁啊所以咧啲小朋友咧。如果佢百厭啊，做出一啲越規嘅嘢啦，咁啊會容易會遭遇到有啲唔好嘅懲罰啦。咁啊放喺大人方面咧就更自然啦，即係例如嗰啲犯下官非啊，即係咁啊大事官非小事咁啊，泊下車俾人哋食牛肉乾都會多啲嘅。咁大眾都要留意下呢個問題啦。明白。咁好啦，咁我哋今次馬年就嚟到呢度啦，唔該晒師傅。好啊，咁啊恭喜屬馬嘅朋友，來年都會事事順境啊！最緊要順利，身體健康。冇錯。